今日帶大家嚟睇下大表哥打卡嘅呢間餐廳啦。我哋掃碼點餐先，佢哋嘅早餐種類係非常之豐富嘅。我點咗一份酸奶水果碗啦、藍莓吐司，仲有一杯薄荷梳打，總共係消費87蚊嘅。呢個就係酸奶水果碗啦，睇起身好好食咁樣喎。咁我先嚟試下先啦。其實味道係非常之不錯嘅，佢就唔會太甜啦，水果係好新鮮，仲有百香果、蜂蜜、燕麥片同奇亞籽，口感係非常之豐富咯。跟住呢，就係呢個藍莓奶油吐司啦，份量非常十足啦，上邊鋪滿晒新鮮嘅藍莓，下邊有一層厚厚嘅奶油。等我試下好唔好食先。奶油嘅香味咧，夾住啲藍莓嘅酸甜啦。我個人咧就覺得有啲甜嘅，不過總體個吐司係比較脆啦。我同阿女全部食晒啦，拜拜。